我諗到啲嘢出嚟，唔緊要㗎，你每個人唔同㗎，你講講翻 same thing 都 OK。咁我同你一樣都係去咗叫咩名？梁國權先生嗰度聽佢點樣講個經歷啦。咁我喺嗰度我好得到一個好重要嘅嘢，就係咧聖經係一個好出色嘅一本，好犀利嘅一本 literature。即係我唔知點解釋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喺佢嗰度聽佢哋點樣解讀經文嗰陣咧，佢真係好深刻咁樣將每一句、每個單詞、每一個標點、一個句號，佢都可以解釋得清清楚楚。咁我喺佢哋嗰度聽到嗰陣咧，我真係好感動，因為我完全冇知道原來我哋睇聖經可以睇得咁深，可以睇得咁，佢可以睇可以有咁多嘢喺度包含住嗰個單嗰一個句子嘅意思。咁我佢真係一個咁，同埋我喺佢呢三個講到嗰陣咧，我發覺佢咧自己佢即係佢安排嗰啲內容嗰啲演講咧嗰、那個結構咧非常之精密精細。咁我可以睇得出佢係一個非常之識得點樣，我覺得佢一個非常之對聖經非常之有高知識嘅人，同埋佢。經過呢個聖經咧，可以幫到佢喺呢個演講嗰度咧，可以整個做得咁完美。咁我好開心，我用咗咁去咗佢講到，我好想去最多去睇佢講到，因為我喺度發現咗就係我自己俾到佢深深影響咗，我自己發現原來研究聖經係有咁美好嘅一個咁開心嘅一個研究，咁興奮嘅研究。咁佢激勵咗我，好想去。去研究所有每一個經文嘅聖經，我真係好想知道究竟最有咩嘢，我係平時我以前睇聖經係冇發現到佢咁多咁深藏嘅意思。咁多謝。好，就有一次咧，我就係喺我初信嘅時候啊，有一次團契咧就有個人嚟講點樣睇聖經喎。咁佢點樣睇聖經咧？佢又係咁樣類似嘅，叫我哋。看個大綱，找個大綱。咁我睇嘅時候咧，我就即係我哋就一提咁講，但係咧之後佢講嘅結論同我哋所講嘅係好唔同啦。咁我由嗰陣時開始咧，我就有一本本聖經咧，我就初頭第一本就係我本中英文嘅新約聖經啦，同埋我嗰陣時有本新舊約嘅聖經。咁我一路係咁寫，一路寫 mark 一二，即係分開裡面有一二三點啊，有啲咩 points 啊，同埋有我曾經都用過不同嘅顏色。咁我用過咧就係紅色就係恩典，即係耶穌嘅寶血啦。咁由藍色咧就係罪惡，即係啱相反啦，或者懲罰啦。由綠色咧就係長大，就係我哋基督徒做咩嘢咁。咁但係我做得多嘅時候咧，我睇嘅經文已經做得到嘅。咁當日梁國權問我嗰時咧，我講到啊，咁我跟住講出嚟，我講俾隔離個聽。咁啊跟住梁國權一講，但係隔離一拍我話：哇！即係你睇慣咗聖經係咁樣啊，即係。我不是話我自己好嘅，但係我即係話你可以做到嘅，即係任何人都做到嘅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肯唔肯回應？咁你譬如以後你問聖經組長都可以揾一啲挑戰嘅問題，可以俾定佢哋睇，翻屋企睇定，然後你翻嚟先至答咧咁樣。OK， 嗱，我哋一齊起身去祈禱，求耶穌幫我哋喺呢個末世時代出嚟啊！繼續喺呢個末世時代，神俾每一個人唔同嘅恩賜。這次我看到一件事，我就是文彥和阿 J 出來分享的時候都很有活力的，即是你們個個都可以的，我們個個都可以有神的活力來到去見證神的恩典，我們一起對神有回應，好不好？我們一起祈禱，主耶穌，主耶穌，你幫助我們對你有回應，主耶穌，